馬年到啦，有3位朋友咧，佢哋出盡晒全力咧，要同大家賀年。歡迎晒 Eden、Jeremy、Anson。哇！好嘢！大家好，我哋係 Mirror。新年其實你哋究竟平時有咩做？新年都有假放嘅，其實印象中我哋都的確幾有充足嘅時間去下其他地方玩啊，即係例如我哋去間哥度拜年啊，去 Stephy 屋企度玩啊，即係我都印象中幾多咁樣嘅機會啊。大掃除啦，跟住完咗之後又有好多唔同嘅嘢又要準備啦，跟住過新年啦，又要見好多唔同嘅人啦，所以係我覺得年尾永遠好似好繁忙咁樣嘅感覺咯，會嚇，但係又好開心、好充實嘅。我其實喺親戚面前，我係成日都好尷尬嘅，係即係我除咗即係自己爹哋媽咪、家姐、隻狗之外，我對住親戚係都好挨下嘅，即係每一次食飯聚會我都係好驚咯，係啦，好緊張啊！頭先講開去朋友啊，甚至乎家英哥屋企拜年，即係要玩，所謂玩嘅唔少得，當然知你主項係嚇呢個。唔好咁講，唔好咁講。有冇一個總計表嘅？邊個贏得多啲啊？或者每次梗硬係邊個係？打得叻啲、熟啲，即係阿 J 咪阿 J 咯。兩位阿 J 係咩？唔係咩？阿 J 係咩？哦，唔忿氣啦，唔忿氣啦！佢嗱，你可以講我，或者講阿 J，但係唔可以將我哋相提並論。 Not the same level 咩？一係佢高我，一係我高過佢，你自己揀啦。咁梗係 Jeremy 啦，唔使講啊！傾咗新年有咩玩，3位喺馬年又有咩工作計劃？因為我哋 Mirror 其實上年都比較少啲一齊出現嘅機會啦，咁所以今年其實我哋都希望可以出多啲團歌啦，跟住嚟緊都一定會有團綜啦，同埋會年尾嘅團 con 啦，咁我哋希望係俾多啲 Mirror 嘅時間俾大家。除咗我哋 Mirror 嘅團體活動之外，咁自己年中會拍劇啦，咁就自己都好耐冇拍劇啦，咁所以都好期待嘅，即係都好興奮嘅。出歌啦，出多啲音樂嘅作品啦，咁同埋都有拍攝會進行啦，咁就遲啲再同大家公佈。 3位會用佢哋嘅名寫揮春祝福大家，到底會寫咩呢？佢會點樣祝福我哋先？呢個我讀唔掂啦，師兄你以後好，你呢個係咿耶咿耶啊，咿耶咿耶咁咩意思啊？祝福大家馬年開心到咿耶咿耶！我呢個比較正常啲嘅，我就係年年有米，因為我個 Jeremy 咧係即係你米個米，係啦，多撈多得，係啦，寓意大家，總之你多啲撈就會多啲得。哇！